婦女動力基金係一個民間慈善基金，喺2004年創立。我哋嘅使命係促進女性嘅基本人權，尤其係為邊緣同埋資源最匱乏嘅婦女群體提供項目撥款同埋團體嘅能力培訓。撥款資助嘅重點係幫助女性免於受到暴力、歧視、貧窮嘅壓迫，同埋促進佢哋嘅公民參與，共建可持續嘅美好生活。而我哋撥款希望見到更加多基層同埋邊緣女性成為帶領社會改變嘅一份子，等佢哋意識到自身處境同社會嘅關係，透過佢哋嘅力量改善社會環境同埋制度，建立聯盟，同時加強女性嘅組織能力。婦女動力基金唔單止係撥款資助者，我哋視資助團體，即係你哋為合作夥伴。你每一日嘅工作都正喺度改變社會，提升女性嘅權益。然而，改善社會環境係需要好長時間嘅，我哋係有賴各個團體持續工作。點樣可以持續咁發展呢？其實持久有系統嘅工作檢討同埋學習反思係相當之重要㗎。而重要嘅一步就係利用一啲評估工具作為工作項目嘅檢討同反思，等日後可以做得更加之好。同時亦都能夠總結工作嘅具體改變成果，可以俾更多人睇到大家嘅工作成效同埋所帶嚟嘅改變。喺日後籌募資源同埋爭取社會人士嘅支持上，定必帶嚟積極嘅作用。社會改變係一個複雜嘅概念，為咗更有效量度社會嘅改變，婦女動力基金現時採用咗由 Gender at Work 設計嘅評估工具 The Change Matrix TCM， 用嚟量度工作項目所帶嚟嘅社會改變成果。TCM 將社會改變分成4個範疇，並以直、橫2條軸線表示。垂直嘅軸線表示從個人到系統嘅改變，橫向軸線就從非正規至正規建制。由此，我哋分咗4個唔同嘅大範疇，包括女性喺性別或社會意識上同埋行動上嘅轉變，女性能夠獲得更多資源、服務同埋權力，改變對女性相關嘅文化、價值同社會定型，改變對女性相關嘅法例、制度同條文。我哋相信要為社會帶嚟最大可見同埋持續性嘅改變，以上呢4個改變嘅工作範疇都係缺一不可嘅。而家我哋會用一啲過去嘅例子嚟進一步解釋呢4個改變範疇。女性喺性別或社會意識上同埋行動上嘅轉變。8位新來港嘅婦女接受咗訓練，成為教育大使，推動反歧視嘅教育工作。20位女同志參加咗培訓之後，明白咗平等工作間嘅概念同埋對佢哋嘅重要性，並成為咗大使，向公司講解。10位年輕女生喺培訓之後，成為機構嘅執委，將機構轉型至全港第一間由年輕女生帶領嘅團體。女性能夠獲得更多資源、服務同埋權力，有家暴熱線為唔同性傾向人士增加服務。政府答應增加育嬰園嘅數量，釋放婦女嘅托兒壓力，改變對女性相關嘅文化、價值同埋社會定型。有6個政黨簽署婦女政綱，承諾推動婦女友善政策。11份報章報道職場性騷擾嘅調查，引起廣泛討論。改變對女性相關嘅法例、制度同埋條文。多國領事館願意同外傭團體展開對話，聆聽留宿政策對外傭受暴力對待嘅影響。修訂性別歧視條例，確保服務提供者受到保障，免受顧客性騷擾。你或者會問，我個計劃係咪要做到以上4個改變先至係最好呢？但我只係一個細細嘅組織，又點可以改變法例啊？我哋並唔係要求每一個計劃都要做到以上4個全方位轉變，更加重要嘅係，我哋都明白，其實社會改變並唔係由一個項目計劃或者一個組織就可以做到㗎，而係各個組織喺唔同嘅範疇當中作出貢獻。我哋正正就係需要大家一齊運用呢一個 TCM， 等婦女動力基金可以同大家一齊為香港女性權益帶嚟改變。我哋重視你嘅工作對社會所帶嚟嘅改變，同時你嘅組織嘅可持續發展都係重要嘅一環。
作為你哋嘅夥伴，我哋好希望喺資助工作項目嘅同時，亦都為你哋嘅團體帶嚟發展同埋可持續性。例如，增加咗2名新執行委員會成員，同埋6名活躍組員去推動團體嘅工作。11個婦女團體一齊建立同埋推動婦女政綱。量度完之後，除咗可以改善未來嘅工作計劃，仲需要將成果話俾人哋知，先會得到更多支持同埋資源去做日後推動嘅工作。平平無奇咁去表達，人哋可能會唔明或者係覺得沉悶，所以最好就係以故事嘅形式去呈現你哋工作上所帶嚟嘅改變。多謝你哋一路以嚟嘅投入同埋促進女性人權嘅工作。我哋期望通過呢套評估工具，更加清晰咁掌握你同其他組織所帶嚟嘅工作成效，以協助彼此進行學習、討論，為未來發展共同商議。就等我哋攜手向更好嘅未來一齊出發。